好啦，嚟啦吧。好，大家好。好嗱，大家出嚟試一試先，坐個力係咩一回事？係啦，嗱，你哋只要一坐個力，把刀打落去就好大嘅力。啊，嗱，照平時打橫擺把刀出嚟，呢個力就係講緊一坐之力。感覺啦，嗱，呢度而家呢度係咁樣落噶嘛，係咪？睇住坐，打到坐，試下過嚟，感受下，係啦，擺過嚟坐，就係咁嘅力啦，坐 ，OK， 就係咁嘅力，試下，好啦，坐落嚟，坐，就係咁啦，所以坐就係呢個力，得唔得？一擺嚟坐。就係咁啦，啊，你哋擺呢邊啦，我好發力啲嘅，你哋企呢度我個力冇咁大嘅，因為我背住你哋嘛，坐，係啊，所以唔好睇少呢個，一坐落去個力，我好細嘅咋個動作，就發到個力噶啦。你有冇見到我隻手用力啊？冇噶，係咪啊？但係你哋一坐就有個力啦，唔得，咁所以啦就係知道一坐。係啦 ，OK， 唔係咁樣啫，純粹係直情你可以做到咧，前腳唔好起，坐，係咁啦。會即係代表你個身弓前咗啦，坐，咩啊？唔係啊，你弓得耐即係代表個力點啊？向刀尖走咗出去咯，咁咪唔好咯。即係話你向刀尖走咗出去，即係代表咩啊？即係代表你個身嘅力捲咗出去咯，即係你個力咁樣捲出去咯，咁咪冇力咯。嗱，你過嚟試下，你過嚟試下。嗱，你冚我啦，嚇，唔得啦，唔得，坐落嚟放鬆，坐落嚟，唔係，嗱，你用緊膝頭哥。唔係用後膝，你用緊個膝頭哥壓落去，唔要齋用呢個大髀，右腳嘅大髀壓落去，揾個屎忽用力咁坐落去，屎忽用力坐落去，你右邊嘅屎忽用力咁坐落去，啊，左邊嘅屎忽用力咁坐落去，你用咗膝頭哥，咁我就話，搞到你用緊膝頭哥，嗱，大家過嚟試下，嗱，試下。試下，有啦，膝頭哥再放鬆佢，有啦，再嚟，有啦，擺落去成個人。你若果連嗰啲渣拿你都唔要咧，我就俾你打出去啦。你要咧個力一下打到底嘅，係啊。唔得嗱，感覺下，睇住，搞到啊！一下打到底嘅，係咪？你其實兄弟試下先。好，啊，就住我啊！唔好揼我呢度，冇防禦力㗎，大佬我零防禦啊！因為喺膝頭哥用咗力，膝頭哥要走，你膝頭哥咧嗱，你記住一樣嘢，如果你打完個動作，你嘅重心係5分像嘅話咧。你唔會有力嘅，你打完個動作，你後腳要可以攞得起嘅，所以你個膝頭哥跪落去咧，你就肯定打唔到個力出嚟，唔得，係啊，你都感覺到係嘛？同埋個力向咗外面啊，搞到啊，唔向下沉，有啦，用住呢個力繼續執多下，好啲啦，嗱呢個都仲有2、3成力喺度，搞到啊，大力量去啦。唔好望把刀，望前邊。好啲啦，嗱，放埋佢。又望把刀，望前邊。好啲，嗱，放鬆埋呢度，你後邊就係練放鬆埋呢度。繼續。啊，我應該要整個 ANC 耳機先啦。膝頭哥俾一力，要放鬆晒後腳。好啲啊！嗱，有啲啊，再嚟向前望，啱啊，向前望，好，哇，有啦，呢下有啦，再嚟多下，放鬆佢，
有啊，不過在後邊做嘅時候，你慢慢調節下就有嘅，因為你打到個力咧就有嘅，係有。不過咧後腳你用緊跪腳係啦，好唔得，好實係啦，唔緊要，再嚟，唔得，用咗後腳係啦。睇到啊，個力唔喺度啦，擺喺度。咁啊，睇住我淨呢隻腳咧唔起嘅，起埋仲恐怖啦，唔起嘅感覺下啦。睇到啊，我冇起過啊，至於起會點啊？睇到啊，你發覺直情係我如果起一起嘅話咧，你直情發覺你係冇得，直情係冇得處理啊！即係簡單，我擺喺度，係啊，就係咁樣啦。所以咧唔使起嘅，因為咧呢隻腳搞到啊，即刻可以起嘅，因為呢隻腳係完全鬆晒，坐晒落去，係啊，眼望前，虛靈頂頸，千祈唔好望地，你一望地個力咧就散噶，你一望咗上天個力就飄噶啦，就係咁啊，因為佢好衰噶，你一行咗之後咧個力就咁樣噶，我呢個力係點啊？趟落去嘅，即係有一種好似啄落去咁，即係。啄落去嘅，係啊！如果咧你一對眼望咗咧，就變咗咁樣噶啦，即係變咗閘落去，去咗前面個力，即刻散噶啦！知唔知道咩回事？係啊！